我哋之前都有睇過其他關於敦煌嘅展覽啦。好多人都會反映就話：哦，敦煌壁畫係好深奧嘅嘢，即係我哋睇唔明。今次嘅展覽咧，其實我哋希望咧觀眾能夠知道點樣去欣賞壁畫嘅內容。敦煌藝術係一種叫做跨年代、跨文化、跨族群嘅一種文化表現咯。咁呢又可以反映到喺即係洞窟裏邊嘅壁畫同彩塑啦，佢嘅營造達過千年啦。譬如我睇到一啲回魂嘅壁畫啦，或者一啲嘅西夏呢啲咁嘅民族嘅壁畫，都會喺敦煌石窟裏邊揾到嘅。當時嘅畫師咧，將一啲好深奧嘅佛經內容，將佢變做圖像畫喺牆壁上面，我哋叫經典畫啦。咁然之後，我哋去拆展我哋認識幅畫嘅時候，咁就要尋源索本，去睇翻究竟個佛經原來講乜嘢，然後睇下佢點樣表達，咁我哋先可以製作到一啲圖解咧，等觀眾容易去了解嗰個畫裏邊嘅內容。咁譬如我哋即係展館三號廳啦，就放咗好多嘅故事畫。咁譬如有兩張好精彩嘅捨身自苦啦，同埋九色鹿嘅本身故事，意思即係佛祖前世嘅故事。今次我哋都揾咗資尊嘅同學咧，就幫我哋用一啲比較係動畫化形式咧，將個故事展現嘅《都督夫人禮物圖》啦。咁喺原洞窟裏面咧，其實呢張嘅壁畫咧已經係即係好模糊噶啦。但係當年咧，敦煌研究院嘅前院長阿段文傑先生咧，佢臨摹嗰陣時咧，佢就透過自己啲研究咧，將佢當時殘餘嘅畫面咧，將佢復原翻出嚟。咁變咗呢個就成為一個好重要嘅一個歷史嘅即係記錄啦。那是在三四十年代的時候，就開始有一些藝術家，比如說張大千，他們個人奔赴敦煌臨摹壁畫。并且呢，把它拿出来展览，在社会上获得了很重大的影响。在有识之士的呼吁下，国民政府成立了敦煌国立艺术研究所。描绘在这些石窟里的壁画是不可移动的，所以我们会要把它，临摹下来，然后带出来给更多的人来看。我去的时候是1963年，段文杰先生就是当任院长，我是第三任院长。他们当时应该说条件极差，这个莫高窟离敦煌县还有50华里，没有什么交通工具，我们也不可能有什么电话，简单说没电。唐顺宏先生创办这个单位，还有其他大城市来的大学毕业生，他们应该说赤手空拳。正是因为这种宝库，这种魅力，把这牢牢吸引住，没有人去搞，早都坏了。其實呢啲敦煌嘅壁畫咧，其實佢唔單止係啲宗教嘅繪畫，有一幅繪於五代嘅五台山圖，就係當時一張好重要嘅地圖。咁裏邊又繪畫咗一啲建築物啦，甚至一啲店鋪啦，同埋一啲即係人物嘅活動。張畫裏面有一個叫大佛光寺。1930年代咧，當時梁思成都因為呢張圖去揾到一座真正嘅佛光寺，畫於西夏時候嘅千手千眼觀音。個重點其實就唔係喺個菩薩嗰度嘅，就係佢側邊佢每隻手所揸住或者所托住嘅一啲嘅物件，呢啲全部都係咧當時西夏社會嘅一啲嘅生產工具啦。見到一啲搭對嘅，即係一啲木造一啲攞嚟種啲谷啊、種啲米嘅一啲工具咧，今日嘅新界嘅圍村都會見到嘅。敦煌是一個蠻奇特的地方，在絲綢之路上，東來西往的商旅。他们随着这个商贸，就又带来了文化和宗教，还有不同语言的文字的文献进行碰撞交融，最后被本土化。70年代敦煌研究院的艺术家们，他们有的人一生的奉献画出来，他们就是追求这个艺术的真善美。这个里头呢，把精华都选择了拿到这来。